Hello， 各位觀眾，你哋好。好，今日適逢咧就係2025年乙巳年3月初5日，咁啊今日咧就師傅喺呢個二聖宮啊化呢個冤親債主，咁同埋化呢個直系祖先衣包。咁啊依家咧就係準備係上蠟燭啦、上香啊咁樣，以至一連串嘅祭祀活動嘅開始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要準備祭品啦。咁啊，今日都有呢個金元寶啦，咁啊，同埋有魚啦，有蘋果，有橙，咁啊有金，有呢個火龍果啦，有香蕉啦，有碌柚啊，五色豆啊，咁啊花生啦，片糖咁啊齋菜啊咁樣，咁啊亦都係有酒啊茶啊咁樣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個都係一個部分嘅祭品。咁啊，一陣間咧就會上埋香啦，上埋蠟燭啊咁樣。咁啊，嚟到係請即係同呢個二聖宮嘅主神啦，洪聖大王爺爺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第一代嘅車公廟車公爺爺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呢個開山祖師啊，開山祖師嘅叔老爺爺啦，咁啊嚟到請安嘅。嗱，咁而嚟到呢度咧，呢一份咧就係敬呢個係土地嘅土地公公嘅，咁係啦，咁準備咗呢一啲祭品。嗱，好啦，分別就已經係執好咗啲大香啊、線香啊，咁啊呢個係土地嘅一份寶燭啦、香啦，同埋衣寶啦。嗱，咁啊，另外咧呢份咧就係俾大王爺爺嘅衣寶啦，大嘅蠟燭啦，大嘅蠟燭啦，咪如此到其他祭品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就而家咧就開始上呢個蠟燭啦。咁啊，隨住之後跟住就係點呢個大香啦。咁啊，咁嗱，依家開始咧就點呢個大香啦。咁其實越大支香咧，就越係對呢個神明咧係敬重有加嘅。咁好啦，都差唔多點着啦。好啦，上咗蠟燭，跟住就上埋呢個大香。咁啊，準備開始係點呢個線香啦。咁啊，依家點咗呢個線香啦。咁啊，準備開始派福利嗰啲菩薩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化冤親債主同埋呢個直系祖先衣包咧，都要土地公公咧幫忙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都準備咗衣寶啦，咁少量嘅祭品啊，咁樣就俾呢個土地公公同埋土地婆婆係叫佢幫忙嘅。嗱，咁好啦，為客人準備咗一啲衣包啦，咁啊，依家咧就準備咧係寫奏表啊嗰啲咁樣，咁啊跟住咧就開始進行呢個化寶噶啦。